阿欣係好女仔，好咩噶嘛？即係佢做呢個角色，做嗰隻市井，我又覺得幾好笑。即係當嗰樣嘢唔真嘅時候咧，即係你有瑕疵咧，你寧願唔好要。講嘢咁簡潔咯，即係佢撞到一個樂尾咁多嘢講，佢真係覺得好煩。佢真係煩到不得了。另外咧就好中意咧，就係即係天下無雙啦，要講下。本來就係你就係玩呢個黃梅調，即係喺江山美人啊，同埋呢個係咧，即係嗰樣嘢啦。但係最尾原來一個即係都即係前邊就係一個喜劇，跟住後邊咧就係一個都幾悲情嘅愛情故事啦。嗰個係點樣去諗呢個咧？即係就係桃花樹啊，係啦。其實呢個其實某程度下。呢個悲喜劇嘅通咧，係延續緊《大話西遊》嘅通嘅，係一個悲劇用喜劇嘅手法去拍啫。其實係一個悲劇嘅愛情故事，用喜劇嘅手法去拍。咁而嗰個所謂去到最後尾，即係大家都覺得佢哋好開心啊，喺埋一齊啊。其實喺我嚟講係一個open ending 嚟嘅，係你哋覺得佢哋好似真係喺翻埋一齊，但係其實亦都係鏡花水月，可能係假嘅啫。嗰段嗰個神仙穿呢條紅線嘅情比金堅嘅情比金堅，喺某程度下佢都唔係一個真正嘅一個傳說中嘅人物嚟嘅啫。咁所以由一個傳說中嘅人物去穿線呢條愛情去到最後尾個結合，而嗰個所謂嗰片刻之間，佢由一個男人又可以變咗個女人，女人又可以變翻個男人。其實呢啲嘢都全部冚唪唥你可以係話真話假。去到最後尾，阿皇帝、阿張振同阿太后，大家望到哦，春暖花開咯，即係好似人間好事咯。呢個都係可能係一個大家喺我嚟講係一個 open ending。你覺得係就係，唔係嘅其實都係一個幻象嚟嘅啫。係。不過呢套戲其實嗰陣時因為都拍咗長唔長啊？唔長，係都唔長哦。好快嗰個係由嘉慧俾電話我翻到嚟，跟住佢已經一個禮拜唔夠，佢走咗上上海啦，同上影廠傾。我寫個劇本。我寫完個劇本，第一個睇都唔係阿王家衛睇嘅。我記得我係第一個應該係張叔平睇嘅。我俾佢，因為嗰時阿叔仲喺香港。我寫完嗰時候，我諗係10日唔到咯，個劇本9日到啦。我寫完，咁就跟住上去到開鏡。我最記得嘅就係因為上影廠有人即係反映出嚟就話冇可能，因為你又拍。到做後期，到上畫都得個幾月，即係喺國內嗰個時候講係天方夜譚嚟。國內嘅電影係好有程序，佢哋一級一級咁啊嘛，你點可能後面你香港啲片可以壓縮到咁快嘅？嗰個好似都係拍咗1個月零唔知幾多日咁就拍完嘅，係一個幾快嘅情況之下拍完。我最記得就係阿偉仔仲要拍完我就即刻飛翻去橫店俾阿張藝謀拍呢個英雄。係啊，咁我仲做咗一件好對唔住阿張藝謀嘅事添。阿偉仔後來先話俾我聽，佢話哇慘啊，翻到去敲黑面咗好耐啊。咁啊咩事啊？就係因為佢喺英雄裏邊有撇須噶嘛。咁啊李一龍乾乾淨淨點樣冚到佢哋茶粉唔得噶嘛？係咪先？你亦都冇而家嘅特技咁叻，可以抹咗佢，點得啫？咁我就話俾佢聽，偉仔你化咩？你喺度拍幾日，睇咗佢，翻到去幾日留翻啦，唔得啊再黐須啦。點知翻到去張藝謀見到，哇嬲到不知得了。咁啊但係冇辦法啦，即係阿偉仔佢幫我。即係頂咗呢單嘢咯嚇。不過我覺得阿王菲都好 match 到你嗰種喜劇嘅節奏係咪？阿菲都係啊，你覺得？係。其實阿菲，所以我話佢係一個好純樸、好單純嘅女仔。佢
佢唱歌又係好單純，佢個自己嗰種風格，佢唔要加啲立立雜雜嘅嘢落去。咁佢自己演戲嗰方面，佢用佢嘅王菲嘅感覺去演呢個公主。咁喜劇嘅節奏嗰啲我可以 tune in 佢點樣喜劇化啦。咁但係佢其實係我覺得係好突出嘅，佢演得嗰部戲，所以我覺得佢攞嗰個獎係絕對係唔係誇張嘅，即係佢係做到恰到好處。當然佢自己事後嘅仔導演唔得啊！我睇片我唔覺得我自己做得好。我話唔係嘅，飛好多演員做喜劇佢拿捏得唔準，到佢自己睇片嘅時候，佢成日覺得得唔得㗎？導演會唔會笑㗎？啲觀眾我話會嘅。咁阿朱茵情比金堅嘅角色其實係咪真係延續呢個《西遊記》咧？係咪關唔關事？同《西遊記》係咪有關係嘅？其實都阿菩提老祖啊嘛，即係成日盡知天下事啊嘛。咁又唔一定係延續嗰個人物，但係即係有嗰樣，即係佢係即係來去無蹤嗰啲好神秘，又即係盡知天下事啊嗰啲咧。佢呢種人又可以講得出阿梁朝偉以前嗰段感情同阿寧靜啊嗰啲，即係佢呢個人物係有少少似阿菩提老祖嘅。咁但係佢當其時我覺得阿朱茵係佢做到一樣嘢係我冇諗到佢可以做到，因為阿欣係好女仔，好咩噶嘛。即係佢做呢個角色做嗰隻市井，我又覺得幾好笑。即係佢夾硬逼自己做到咁市井嘅幾好。咁啊到佢去到最後尾喺桃花樹下咧，哇！咁嗰個即係好短嘅一段戲嘅啫，就係嗰個即係整翹紅線啊！呢個我又覺得哇！真係而家我自己講啊，我真係覺得佢真係做到幾日本女演員嗰啲，即係幾性感嘅 feel 㗎。阿欣真係做到，即係嗰隻眉梢眼角真係做得幾好睇嘅啫。就即係《天下無雙》嗰陣時，香港上映嗰陣時咧，有一個製作特輯嘅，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即係揾你哋訪問咧。因為我發覺有一場戲咧就 cut 咗嘅，就係安公主同阿李龍就喺度不停喺度送行，送到直情有一場咧，原來我見到 making of 肥咗係咪？嗰度 cut 咗，我見到 making of 有喎，但係你原盤就冇咗，嗰個你 cut 咗係咪？點解嗰段我覺得幾搞笑嗰段？點解你 cut 咗嗰段咧？係啊，因為佢哋食咗幾個月，係咁晚晚喺度食，你又送別又唔好，又等多2日，一陣間就再過一個禮拜先走啦。咁啊一路送別就晚晚飲晚晚食，就變咗送別嗰時就兩個變咗肥仔肥女啦。嗰個橋係好好嘅，但係我決定最尾剪咗佢個原因，我嗰個特技化妝會破壞咗成個戲。即係當嗰樣嘢唔真嘅時候咧，即係你有瑕疵咧，你寧願唔好要。我都拍咗好多日啊！嗰個肥仔妝，即係肥仔肥女妝係好，即係其實如果佢嗰個妝當其時嗰個特技係有今時今日嗰個技術咁叻咧，係好好笑。即係兩個已經肥晒，肥到隻魚咁，然之後跟住就日思夜想，由肥變翻瘦，思念到對方變翻瘦。你諗下呢種感情，呢種愛係幾形象化，係咪啊？你日思夜想就係你潮水就開始又瘦翻，即係呢個係當你打開門你見翻阿黃相公翻嚟嗰時候。嗰個 shot 你會可以 imagine 到阿飛又瘦翻啦，咁就企喺門口，即係大家都好心領神會啊，應該講。咁但係冇辦法，嗰個妝唔似，我決定剪咗佢。即係《天下無雙》之後翻嚟咧，即係到即係喺國內工作，即係國內再拍戲啦。你覺得呢一段時間你自己覺得有冇咩困難，或者喺劇本上邊係有啲咩唔同咧？即係你自己再寫翻呢啲劇本。有嘅，即係下下唔順手啊，有嘅。即係到我有一次，我唔講邊部戲咧，我寫一句對白，
我寫完之後，我打電話俾我監製，我話鬼呢個字講唔講得？即係鬼都講唔講得㗎？即係我有呢個陰影嘅，我會即係有一啲嘢係要即係我知道過唔到關嘅，我就冇係寫落去啦，係咪先？咁就變咗喺某程度下，我自己覺得係同我以前好任意去，即係譬如寫《西遊記》嘅時候，我好任意嘅可以，天下無雙我可以好任意嘅咁嚇，咁係有個分別喺度。你同阿星爺、周星馳都係啦，你哋都喺度即係繼續拍自己嘅《西遊記》系列啦，即係你有情天大聖啊，跟住到例如《西遊二三》啊，係啦，咁啊阿星爺嗰邊又有《西遊降魔篇》啊，你覺得你哋兩位其實由月光寶盒、仙女奇緣到你哋分開啦，都繼續去即係諗《西遊記》呢個古仔咧？佢拍嗰個係真係《西遊記》，佢真係拍《西遊記》。我嗰個係《大話西遊》，我嗰個係用《西遊記》嘅人物做背景啫。佢啊真係走去拍《西遊記》嘅。我嗰個係某程度下，我係將 King Kong 變咗中文版啫。因為你留意一下，即係話 King Kong 係其實係講緊美女與野獸嘅一段愛情，但係佢嗰隻 King Kong 咧就唔識講嘢嘅。我呢隻孫悟空咧可以講嘢嘅，咁所以咧，我覺得係手到擒拿，即係表演一定會好過嗰隻 King Kong噶啦咁所以我付諸呢個孫悟空呢個人物，佢有前世今生，有未來，係至尊寶係佢嘅其中嘅一部分。咁呢個係其實某程度下成個架構係同西遊好唔同嘅，《西遊記》係好唔同嘅。咁但係只不過我用咗個骨幹咯。咁阿星仔拍《西遊降魔》，佢係即係取《西遊記》裏邊某一節去咩咧？即係變咗成個古仔嗰個裏邊嗰個大重心咧。唔會似我《大話西遊》裏邊嗰個前世今生嗰個輪迴裏邊，即係嗰啲人物嘅關係嗰種錯綜複雜咧，我喺《西遊降魔》裏邊我係睇唔到嘅。係咯，我自己其實就幾中意情癲大聖啦。係應該講話係一寫完月光寶盒同呢個仙女奇緣之後咧，我即刻有咗情癲大聖嗰個故仔，因為我係拍完嗰兩集，即係我寫完嗰個劇本啊。其實我喺拍緊嘅時候已經有醖釀緊嗰個霆鋒嘅情癲大聖，因為我係喺嗰個時候，我寫完晒大話西遊嗰時候呢兩集，我發覺我係拍咗個人世間小我嘅愛啊，小我嘅愛啊，我仲未係拍得到唐三藏大我嘅愛。咁即係個分別就係話，至尊寶係可以愛一個女人，但係佢係得唔到嗰個女人啫。OK， 唐三藏佢嘅愛係可以犧牲自己去普及眾生，去取經，去救贖世人嘅罪過。呢個係一個大我嘅愛，但係佢偏偏咧就係唔可以愛一個人，佢可以愛晒全世界，但佢唔可以愛一個人。咁呢個係同孫悟空係好唔同嘅。咁同埋係我終於好明唐三藏喺情癲大聖裏邊之後，點解佢會講嘢咁簡潔咯？即係佢撞到一個惡尾焰咁多嘢講，佢真係覺得好煩，佢真係煩到不得了。咁人哋到佢好煩之後，佢愛上咗呢個女人，呢個女人嚟即係唔可以再變成佢心目中嘅嗰個女人，係變咗一隻白馬啦。咁到佢見咗
佢變咗一隻白馬嘅時候，佢日日單對單同隻馬傾偈喎。咁呢條友就開始就囉囉嗦嗦囉囉嗦嗦，即係變咗好多嘢還原咗我自己嘅世界觀裏邊嘅《西遊記》裏邊啲人物啲問題。不過係啦，導演咁啦係啦，咁之後其實有冇咩仲想拍啊，或者咩咧？有冇可能再同阿星爺合作啊？其實就你呢個世界永遠都有機會嘅，真係冇講話絕對冇，或者就算我自己有咩想拍，一定會有嘅。咁只不過即係喺個啱嘅時候，嗰樣嘢就會出現咯。咁而我睇呢幾年係好難，因為呢個疫情係我哋都喺度適應緊佢，學緊佢。阿 Chato，你覺得咧點解近年嘅香港電影咧，即係一班新導演都係即係偏向一啲即係社會議題啊，或者一啲藝術嘅電影為主咧，就好似少拍咗一啲商業片啊？呢個情況我覺得佢哋一路都做緊嘅，但係只不過係唔係唔想做。你發唔發覺係同嗰個潮流好大關係嘅？嗯，係。喺我哋90年代會出咗我阿晶哥呢一批喜劇導演，我哋演員會出咗周星馳呢一班、鄭中基啊呢班喜劇演員，咁係一種潮流嘅趨勢，即係大家都係會跑出一啲咁嘅人嘅。咁但係而家香港係好似個市場係收窄咗啊！咁啊收窄咗個原因，我又覺得係香港嘅創作人佢哋少睇大陸市場多，即係佢即係冇咁，即係佢總之佢就限死咗自己香港傳統市場。咁你變咗，咁你個香港傳統市場。咁嗰個潮流呢一期可能大家都興要搞啲好似藝術啲嘅嘢啊，咁啊大家開始去做呢樣嘢咧。咁但係如果你真係針對一個市場，好似我哋以前咁樣，我哋針對東南亞市場，或者我哋針對國內市場，我哋咪真係去針對去拍嗰啲嘢咯。嗱，當針對呢兩個字，當你講針對嗰時候，就唔好有咗一個有咗個政治意識就死得噶啦，唔好有呢啲嘢。你純粹係真係純粹商業，你係諗嗰啲嘢，好好一個例子咯，俾你就得噶啦。以前有一個人喺香港唔得嘅，吳京，哇拍咗幾多年唔得啊，翻到大陸嗰時候亦都唔多人揾佢嘅，係我揾佢嚟月光寶盒啊。機器俠啊，做第二男主角啊，到戰狼嗰時候佢都唔肯定自己得唔得。我同佢睇完晒片，剪完晒，我話得㗎，吳京，你放心啦，呢部戲得。但我唔知道佢得會去到咩嘅程度。到佢戰狼2嚟揾我幫佢落嚟，我拍緊戲㗎喺廣州，我直情係一路拍一路同佢嗰度成個幾兩個禮拜，佢成隊團隊嗰啲創作都落嚟，我同佢。執好晒個劇本，場度好晒啦，咁搞好晒劇本啦。咁到開拍，咁我有陣時我去探佢班，咁啊57億喎，你話唔商業咩？商業啊！你話嗰個以投資角度唔好咩？好啊！咁就係問題就係話吳京佢好明針對個市場係乜嘢咯。咁我哋香港嘅導演係咪應該去一個同步個諗嘅嘢嘅方法，唔好以自己嘅口味或者題材去俾國內嘅市場先。你首先如果你係要打國內嘅市場，你針對咗個市場去諗嗰啲嘢先。咁我覺得喜劇又好乜都，咁你睇下佢哋嘅喜劇都好好㗎，三四十億㗎，係咪咁咯？
咁嗰日真係好多謝啊 Jeff 導演，哇！真係係啦，兩次真係啦，真係話講咗好多好豐富嘅，即係係啦經歷俾我哋聽啦，係啦係啦，分享下大家分享下，係啦，有機會睇下可唔可以真係同你真人，即係同你食個飯啊，傾下偈。好啊，或者我過嚟加拿大睇下有冇機會，翻嚟香港或者你過嚟溫哥華探我手機電話我。好啊，感謝你，好，咁遲啲再見，好， OK，多謝你，F 導演，唔該晒，thank you。